又真情趣。打呢啲啦，哎呀，打和番，唔該，好正。我係司徒牧師，今日我介紹呢個以馬內利嘅卡牌，係一個桌遊嘅遊戲，係可以用嚟傳福音，攞嚟建立關係。咁就請阿黃老師嘅發明者又嚟介紹呢個卡牌嘅內容、玩法同性質。請阿黃老師介紹下。好簡單啫，嗱呢副牌咧嘅玩法好簡單嘅，咁我哋每人咧就係抽7張牌啦，咁啊跟住輪流出。最快出晒嗰啲牌嘅咧，咁就係贏家啦嚇。咁我哋話咧點樣出咧？就係一係就跟 number 出，一係就跟顏色出嚇。咁咧呢副牌咧，除咗呢啲數字牌之外咧，就仲有啲特別牌嘅。咁其中最重要咧就係呢啲序啦，有個 S 嗰啲咧就係序卡。咁序咧個特性咧就係我哋摸上手嘅話咧，就唔可以出㗎喎嚇。我哋咧唔出得呢隻牌。咁有咩方法可以出呢隻牌咧？咁咧就要靠呢啲聖靈啦。我哋彩色嗰啲好靚嗰啲咧 ，F 嗰啲咧就係聖靈啦。呢啲聖靈咧嘅 function 咧就係可以出多隻牌，可以出多隻序啦，可以帶序走啦，或者出多個 number 都可以嘅。咁如果咧除咗呢啲牌之外咧，我哋仲有魔鬼啦。魔鬼咧就要罰你下家咧4張牌嘅。咁除非咧佢有佢有天使啦，天使咧就可以擋咗，就唔需要罰啦。咁同埋咧，天使可以幾時都出啦，同埋佢出咧有個 function 喺度嘅，有個功能喺度咧，就可以換牌啦嚇。咁你可以咧就一張換任何一個玩家嘅其中一張牌咁樣嘅嚇。咁個玩法咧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咧就希望大家咧都能夠通過呢個遊戲咧，能夠去建立關係啦。咁同埋將我哋基督教嗰個文化咧就帶出嚟咁樣嘅。